我今日介紹呢間餐廳呢，就叫做 Subtle Island， 佢係位於旺角鬧市嘅一間摩洛哥式裝修嘅西餐廳。呢間餐廳交通非常之方便，你出咗旺角地鐵站嘅E2出口，直行，跟住呢就左手邊嘅大廈就已經係佢嘅有成商業大廈。咁你入咗去之後呢，你就會見到商場嘅電梯，你撳4樓就可以去到噶啦。我哋首先嚟睇下呢間餐廳嘅裝修先啦，佢真係充滿呢個異國風情啊，非常之有呢個北非情調。佢每一個 corner 咧都有唔同嘅裝修㗎，好似呢度咁啦，佢裝修到好似一個海邊沙灘咁樣啦，有啲沙灘椅啊，佢仲要有啲真沙咁樣可以俾你坐喺度㗎。佢呢度咧就分咗有室外同室外兩區㗎。咁你行咗出去之後呢，佢室外嗰度呢，有一啲座藤椅啦，好似王座座藤椅咁，同埋有啲波米尼亞嗰啲坐墊啊。呢度呢，真係非常有摩洛哥風情嘅感覺啊！打卡真係一流啊！3、5知己呢，嚟呢度嗨下啲傾下偈呢，我覺得真係唔錯嘅選擇咯。我哋今日去呢，天氣就唔係好熱啦，有啲風就 OK 嘅。如果太熱嘅情況呢，咁我覺得呢度就會比較熱啲咯。如果室外餐廳裏面呢，佢有個許願池嘅，咁其實你可以真係許願㗎，佢有人教你㗎。佢出邊呢就有一張藤編嘅吊床呢，咁呢個位呢，相信都係俾你哋愛嚟打卡噶啦。呢度都幾舒適幾靚嘅。跟住落嚟呢，就介紹下佢啲食物啦。呢一度嘅餐牌呢，就午餐同下午茶呢都係得一個餐牌嘅啫，即係意思呢，佢由12點到5點呢都係呢個餐牌。如果你過咗5點呢，就要散嗌噶啦。而家見到呢一個呢係餐湯嚟嘅，呢個係椰菜花蓉忌廉湯，佢結身啲嘅呢個，好似飲緊啲薯蓉湯咁樣，但係好飲嘅，忌廉味都好重嘅。even係餐湯呢，佢都好飲。而家見到呢一個呢，就係蟹肉牛油果南瓜雞蛋拌雜菜沙律。呢一個呢，蟹肉多嘅，牛油果係熟嘅，啲南瓜佢煮到又唔係太腍，少少腍咁樣，同埋佢個醋汁呢都煮得好好味，同埋啲沙律呢都新鮮。呢個係好食嘅。佢呢度個裝修呢係有心思嘅，就算佢拎出嚟裝食物嘅器皿呢，都用嗰啲陶土做嗰啲碗呢拎出嚟，咁好貼合呢佢呢間餐廳嘅主題嘅。呢一個呢就係白酒蜆肉扁意粉，佢呢個呢有白酒味嘅，蜆肉都新鮮大隻，即係唔會話冇肉嘅。啲扁意粉呢都唔會過腍，有少少韌韌地硬硬地，有得嚼頭咁樣咯。呢個都合格嘅，都高分嘅。跟住落嚟介紹呢個呢，就係帆立貝紅菜頭意大利飯，因為呢個飯呢，佢用紅菜頭汁去煮啦，咁所以出嚟呢個顏色就係好鮮豔嘅。佢個帆立貝都大隻，但係就韌韌地啦，麻麻地啦。咁佢呢一個呢，就都係一般意大利飯咁樣啦，就用芝士煮，個飯就比較會滯啲咯。最後呢，就介紹呢個甜品，呢個呢，就係伯爵茶熔岩蛋糕。佢嘅做法呢，就有啲似心太軟嗰個做法咯。咁佢隔離嗰個係雪糕嚟嘅，咁佢就跟2塊馬利餅，咁好脆好味，都好夾嘅。但係我就嫌佢好甜咯，呢一個，同埋佢個伯爵味唔係好出啊，好似朱古力雪糕咁樣咯。
整體嚟講呢，我覺得呢間餐廳已經唔錯噶啦。佢有咁多地方呢，網紅打卡點啦，裝修得咁好啦，又咁舒適啦，咁啲嘢呢都叫做好食。咁我覺得呢一間已經唔差噶啦。同埋我都覺得佢啲價錢都合理嘅。咁呢間其實都可以試下嘅。多謝各位收睇我嘅寶寶食玩樂頻道。如果鍾意我嘅頻道嘅，就幫我 like、訂閱同分享啦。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